兩個主題 Mario。小朋友一定中意，高士德1237尺，可以買多間3房，仲有個工人房。呢個工人房拉落嚟就直接瞓得，俾多個到頂嘅鞋櫃，飯客廳分明，仲要一個大露台。行出嚟，成個高士德望晒一半。今日睇第幾豪庭 E 單位1237尺，3+1房，個廳佈局非常之分明，入邊就係房、廁所、廚房都喺呢邊，隱藏式嘅門，6尺嘅廚房，廚房空間都係闊落。廁所都係非常之大，兩個主題 Mario， 小朋友一定中意，要佢快高長大就加油啦！女仔而家最興嘅切卡哇，望一望，女士最愛，呢啲全部都擺翻晒喺度俾你。而家最 hit 嘅主人房1237尺有嘅套間啦，一個細細地嘅衣帽間。係一個隱藏式暗門嚟嘅，呢個係鏡頭前嘅你。如果有興趣呢間世紀豪庭1237尺3房加1個工人房，點擊我頭像喺後台攞聯絡方式，關注晒我所有平台。我係 Oscar，再見。